話我亂咁買嘢喎，亂花錢喎。老闆娘，喂，收工未啊？準備收工咯喎，搞衛生咯喎。冇啊，諗住。啊？唉，激死我啊！做咩啊？我又偷偷喺你頭像嗰度落咗單，買咗張刀翻嚟。啱先我老公係收咗個快遞，佢話我亂買嘢，亂買嘢？係啊，激死我！諗住攞佢過嚟證實一下，呢啲都係你喺你頭像買㗎，喺直播間買嘅。哦，點解頭像入直播間買㗎？係啊，咁我老公係收咗翻嚟睇過係張刀嚟，呱呱叫。叫咩？話我亂咁買嘢喎，亂花錢喎。咩亂花錢？依家咪有嘢喺度啊？咁佢話幫住俾人揾笨賊啊！揾笨賊？係啊，佢又釣咗條魚翻嚟，又唔原湯，唉，激死我又！啱啱落翻嚟嚟氣到死啦，翻嚟又要煮飯又要食魚啊！叫佢湯佢又唔湯喎。唉，咁啊攞咗收咗張快遞嘅，佢又鬧我，又話我亂花錢，咁我就攞埋佢過嚟幫我證實一下呢個張刀得唔得食啦就係。哦，即係幫你睇下呢種刀啊嘛。係啊，我依家冇問題，你刀都當你自己試得啦，冇問題㗎呢啲嘢。唔係啊，我要影個視頻俾佢睇下先得，咪佢跟住又要話我嘅，用我張新刀試下湯個魚。哦，可以啊，冇問題，睇睇先。係啊，因為你知男人㗎啦，打開包裝裏邊係配咗一個剪刀磨刀棒嘅。哦，好，係啦，我諗住幫我睇睇先啊，打包裝同我哋包裝一樣嘅。係咯。哦，我幫住買錯㗎，又好靚。佢翻嚟點靚啊！一收咗快遞又話我啦，亂花錢啦。俾你睇睇啦，嗱，你打手機睇，錄個俾佢睇睇咯，嗱。好嘅。我等陣你翻去啊，你交差麻煩啦。唉，總之激死啊！成日做。真係女人得個做啊，做死路先係。使啲錢又話亂花錢，我要拍個視頻俾佢證實一下。你睇到啊？嗱，方面你一樣啊，一模一樣㗎啦。多倍嗱，係啊，多倍一樣咧，一樣嘅。到呢邊嗱等錢嘛，呢個要等錢一樣啊嗱。係啊，完全一樣啊，你放心啦嗱。哦，咁啊就好啲。而家用你個三刀幫你劏魚啊。係啊，唔該你啦。冇事。誒，你知女人嘅難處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上班花少少錢買張中意嘅嘢都話唔得，又話亂花錢，又話剩。啲男人咁樣噶啦，都唔知我哋女人辛苦啊嘛。係啊，得把口話，咁你釣個魚翻嚟，你自己劏啦，係咪啊？佢又要你劏喎，又唔原湯喎，又要我攞出嚟叫人哋加工，我又要花錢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事，跟住買咗刀嚟屋企劏啦，冇事噶。咁我又要證實一下㗎。話到時候你可以喺屋企劏啦喎。哦，好啊。如果睇個靚唔靚，睇個好唔好用先得張刀。喂，可以㗎，呢刀我都用咗3個幾月咯。係啊，我做生意㗎，唔好用我都冇用佢啊嘛。咁啊睇過咩效果先啊？用過啊？佢好生猛喎，係咯，佢釣翻嚟嘅。可以啊，你今晚要得加餸咯。係咯，但係食得多又唔中意食嘅咧。新刀果然不同啊，女生都唔同。係咯，實實聲喎，實聲。你哋專業啲啊，好用啲嘅，我哋喺屋企好難搞嘅。一樣啊，即係話你新刀咧，第一次用咧，叫你小心啲啦嘛。哦，係咯。搣佢呢刀咧，點講好鋒利嘅話，即係唔使開鋒嘅，唔使磨嘅係咪？哦，唔使，即係佢我哋啲刀係已經開好印㗎啦，即係你翻去又洗可以用㗎嘛。哦，屋企嗰啲唔係㗎，每次買翻嚟都要磨嘅。哦，咁樣啊，啲唔使。有二生鏽，所以佢老公咪鬧咯，俾鬧咯。哦，因為買咗好多張刀喺度啊，啲冇張靚嘅，睇過一張靚嘅。平時刷你視頻啊嘛，成日見你湯魚係好解壓啊，好輕鬆啊，所以就試下買張咯。哦，總之睇我視頻啦。係啦，有中意，晚都要睇嘅，慢慢睇啊。冇錯，啲湯魚又叻喎。哎呀，反正呢啲好似唔使力氣咁嘅，見你湯魚。其實就靠呢把刀啊，講啊，係把刀即係靠把刀咯喎。啱啲啦，你都唔嚟，你點做生意啊？我根本做唔嚟噶嘛。我諗住你有啲手藝犀利㗎。哦喲，手藝啊，手藝同你講啦，手藝啊，佔30%啦，70%就把刀嘅。哦，原來咁犀利㗎！哦喲，死咯！你把刀唔包定，你點樣揾錢啊嘛？咁啊係啦，你手細細，你去都冇用㗎啦。之前屋企啲刀話好難整嘅，唉，你話想整個豬肉嘅肉，即係頭彩即係豬肉嚇，剁來剁去都唔難嘅，都唔難啊。你話切個豬皮先係嘅，簡直切唔到啊豬皮。係咪自身送啊？係咪好辛苦？唔夠辛苦㗎。呢個係你老公體驗下，等你老公學到下，冇事啊，一鳩碌柴啊嘛。係你嘅老公冇好過有。你老公唔愛啦，有到佢咯。有冇廣西仔介紹啊？廣西仔啊，有介紹啊。你講笑㗎喎，你真係㗎喎。我想去廣西生活下，係咪啊？山清水秀，食到你嗰啲人咁啫，食到皮膚白白淨淨咯。我哋廣西啊，風景又好，水又好，人又好啊，女又靚啊，仔又靚啊嘛。係咯，乜嘢好係咪啊？我哋廣東嗰啲係得把口啦，成日食啊。到時啊，去我哋廣西體驗下我哋風情啦，廣西風情有機會嘅。嗱，幫你洗乾淨，你翻去唔使喐手啦。哦，好啊，唔該你嚇。係，等陣翻去啊，要本身要成辛苦啦，等陣見到老公啊坐定喺度，等陣坐下咪嚟杯麥高飯咯。係啦，OK。買張刀幾廿蚊都話要續路嘅。同視頻嗰張一樣嘅喎。係嘛？係咯，同你睇視頻嗰啲一模一樣係。一樣噶。我幫住買錯嘅又。我哋平時用嘅點樣到你手上要點樣嘅啊？哦，咁啊好啲係咪啊？誒呢條魚切片。切片啦，切片啦。你中意咯，切就一斬就得啦，唔理佢啦，煮熟佢食啦，已經係成身火咯。
上班翻嚟又攰到死。20幾個時，等一時食唔食扎桶食呢？係咯，好難嚟做女人。有啲好嬲噶嘛，你咪講啊，本身做嘢就辛苦咯，係啦，得嚟又咿呀呀，哎呀。咁你自己釣條魚翻嚟咪自己劏咯，係咪啊？又要叫人攞出嚟加工，又要浪費10蚊雞。冇事嘅，反正加工咯，我哋得閒幫你劏嘅，唔得閒我哋劏唔到先。果然係靚刀喎，呢啲係啊，冇買錯。呢啲刀啊，新刀用心不同噶喎。咁㗎？傻咗聲咯，你冇感覺咩？有咯，就係見你好解壓咯，隻魚。有冇你食得唔放心啊？你攞呢把刀翻去俾呢把我啦。咁啊？係啊，得㗎。得係真定假㗎？真定假啊？你做咩？你用咗幾耐啊？張舊刀？我呢把刀啊？我呢把刀用咗差唔多4個月咯喎。揸4個月㗎啦？係啊。我4個月一定咁靚㗎。喂，張新刀好靚㗎啦。我都好耐冇用過新刀啊！你講。咁係，你用嗰張仲咁靚個，又冇崩口係咪？又唔生性，主要唔生性好啊。唔會嘅，唔會生銹嘅，唔生性嘅。屋企嗰啲用十次8次已經唔知變乜啦。你睇我哋日日針接佢㗎嘛。係啦，斬個魚頭都斬得咁輕鬆。呢啲好簡單㗎，你係嚟就得㗎喎，呢啲練見功夫。睇落冇買錯咯，好似唔使喺度嘰哩咕嚕一男人。咩？係咪？切魚片就切得咁靚。嗱，你睇啦嗱。屋企嗰啲啊，賴晒刀都得啦。魚皮有魚皮啊，魚肉有魚肉，屋企嗰啲啊。而家冇問題㗎，方便好多，有張靚刀啊。到時你翻去用得啦，冇問題㗎。係啦，介紹啲朋友用先真係。好易㗎呢刀嘅。係咯，又唔係貴係咪啊？邊有貴？幾廿蚊你抵買嘅。就係咯，2位數啫嘛。我翻去落單落多幾次先得，買多2張翻鄉下過年用啊。哦，可以㗎呢啲。湯雞湯鴨啊，啱晒。係啊，可以㗎，可以㗎。係啊。雞鴨排骨我都冇問題㗎。哦，好嘅，就得啦喎。視頻頭上入直播間可以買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一樣嘅啊，直播間見到啦。哦。哇！我亂咁買嘢喎，亂花錢喎。老闆娘，喂，收工未啊？準備收工啦喎，搞衞生啦喎。冇啊，諗住。啊？激死我啊！做咩啊？我係偷偷喺你頭像嗰度落咗單，買咗張刀翻嚟。啱先我老公係收咗個快遞，佢話我亂買嘢。亂買嘢？係啊，激死我！諗住攞佢過嚟證實一下，呢啲都係你喺你頭像買㗎，喺直播間買嘅。哦，點解頭像入直播間買㗎？係啊，咁我老公係收咗翻嚟睇過係張刀嚟，呱呱叫。叫咩嘢？話我亂咁買嘢喎，亂花錢喎。咩亂花錢？依家咪有嘢喺度啊？咁啊，佢話幫住俾人揾笨賊啊！揾笨賊？係啊，佢又釣咗條魚翻嚟，又唔願劏，唉，激死我啊！啱啱落翻嚟嚟氣到死啦，翻嚟又要煮飯又要食魚啊！叫佢劏佢又唔劏喎。唉，咁啊攞咗收咗張快遞嘅，佢又鬧我，又話我亂花錢，咁我就攞埋佢過嚟幫我證實一下你嗰張刀得唔得食啦就係。哦，即係幫你睇下呢種刀啊嘛。係啊，可以啊，冇問題，你刀都當你自己試得啦，冇問題㗎呢啲。唔係啊，我要影個視頻俾佢睇下先得，咪佢睇住就話我啊，用我張新刀試下劏個魚。哦，可以啊，冇問題，睇下先。係啊，因為你知男人㗎啦，打開包裝裏邊係配咗一個剪刀冇多棒嘅。哦，好，係啦，我諗住包裝我睇睇先啊。大包裝包裝同我哋包裝一樣嘅。係咯。好，我幫住買錯㗎，又好靚。佢翻嚟點靚啊！一收咗快遞又話我啦，亂花錢啦。俾太太啦，嗱，你打手機睇，錄個俾佢睇睇咯，嗱。好嘅。我等陣你翻去唔識交差麻煩啦。唉，總之激死啊！成日做。真係女人得個做啊，做幾路先係。使啲錢又話亂花錢，我要拍個視頻俾佢證實一下。你睇到啊？嗱，多面你一樣啊，一模一樣㗎啦。多背嗱，係啊，多背一樣咧，一樣嘅。佢呢邊嗱等錢嘛，呢個檔次一樣㗎嗱。係啊，完全一樣㗎，你放心啦嗱。哦，咁啊就好。而家用你個三刀幫你劏魚啊。係啊，唔該你啦。冇事。誒，你知女人嘅難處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上班花少少錢買張中意嘅嘢都話唔得，又話亂花錢，又話剩。啲男人咁樣噶啦，都唔知我哋女人辛苦啊嘛。係啊，得把口話，咁你釣個魚翻嚟，你自己劏啦，係咪啊？佢又要你劏喎，又唔願劏喎，又要我攞出嚟叫人哋加工，我又要花錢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事，跟住買咗刀嚟屋企劏啦，冇事㗎。咁我又要證實一下㗎。話到時候你可以喺屋企劏啦喎。哦，好啊。如果睇個靚唔靚，睇個好唔好用先啦，張刀。喂，可以㗎，呢刀我都用咗3個幾月咯。係啊，我做生意㗎，唔好用我都唔會用佢啊嘛。咁啊，睇個咩效果先啊？用過啊？好生猛喎。係咯，佢釣翻嚟嘅。可以啊，你今晚要不加餸咯。係咯，但係食得多又唔中意食嘅咧。新刀果然不同啊，女生都唔同。係咯，實實聲喎，實聲。你哋專業啲啊，好用啲嘅，我哋喺屋企好難搞嘅。一樣啊，即係話你新刀咧，第一次用咧，叫你小心啲咯嘛。哦，係咯。搣佢呢刀咧，點講好鋒利嘅喎？即係唔使開風嘅，唔使磨嘅係咪？哦，唔使，即係佢我哋都係已經開好印㗎啦。哦，即係你翻去又洗可以用啦嘛。哦，屋企嗰啲唔係㗎，每次買翻嚟都要磨嘅。哦，咁樣啊，呢啲唔使。又易生鏽，所以佢老公咪鬧咯，俾鬧咯。哦，因為買咗好多張刀喺度啊，啲冇張靚嘅睇過張靚嘅。平時刷你視頻啊嘛，成日
見你湯魚係好解壓啦，好輕鬆啊，所以就試下買張咯。哦，總之睇我視頻啦。係啦，有啊，中意，晚晚都要睇嘅。慢慢睇啊。啲湯魚又叻喎，哎呀，反正呢啲好似唔使力氣咁嘅，見你湯魚。其實就靠呢把刀啊。哦，講啊，啊把刀即係靠把刀咯喎。啱啲啦，你都唔嚟，你點做生意啊？我根本做唔嚟噶嘛。我諗住你有啲手藝犀利㗎。哦喲，手藝啊，手藝同你講啦，手藝啊佔30%啦，70%就把刀嘅。哦，原來咁犀利㗎。哦喲，死咯！你把刀唔包成，你點樣揾食啊嘛？咁啊係啦係啦。你手細細，你去都冇用㗎啦。之前屋企啲都話好難整嘅，唉，你話想整個豬肉剁肉，即係頭菜剁豬肉嚇，剁來剁去都唔難嘅，都唔難啊。嗯，你話切個豬皮先係啊，簡直切唔到啊豬皮。咁你自身做係咪好辛苦？唔夠辛苦㗎。呢個係你老公體驗下，等你老公學做下，冇事啊，一鳩碌柴啊嘛。係你嘅老公啊，冇好過有。你老公唔愛啦，有到佢咯。係有冇廣西仔介紹啊？廣西仔啊，係啦，有介紹啊。你講笑㗎喎，你真係喎。你想去廣西生活下，係咪啊？山清水秀，食到你嗰啲人咁啫，食到皮膚白白淨淨個。我哋廣西啊，風景又好，水又好，人又好啊，水又靚啊，仔又靚啊嘛。係啦係啦，乜嘢好係咪啊？我哋廣東嗰啲係得把口啦，成日食啊。到時啊，去我哋廣西體驗下我哋風情啦，廣西風情。有機會嘅。嗱，幫你洗乾淨啲，翻去唔使喐手啦。哦，好啊，唔該你嚇。係，等陣翻去啊，本身又成辛苦啦，等陣見到我老公啊坐電腦度，等陣坐下坐，咪嚟杯麥高飯喎。係啦係啦，OK。買張刀幾廿蚊都話要續路嘅。啊，同視頻嗰張一樣嘅喎。係嘛？係咯，同你睇視頻嗰啲一模一樣係。一樣噶。我幫你買錯嘅又。我哋平時用嘅點樣到你手上要點樣嘅啊？哦，咁啊好啲係咪啊？嗯。誒，呢條魚切片。啊，切片啦，切片啦。你中意咯，切就得斬就得啦，唉唔理佢啦，煮熟佢食啦，已經係成身火咯。上班翻嚟又攰到死，煮熟俾佢食，等佢食唔食雜桶食咧。係咯係咯，好難去做。有啲好嬲噶嘛，你咪講啊，本身做嘢要辛苦咯。係啦，得嚟又咿呀呀，哎呀。咁你自己釣條魚翻嚟咪自己湯咯，係咪啊？又要叫人攞出嚟加工，又要浪費10蚊雞。係冇事嘅，反正加工咯，我哋得閒幫你湯嘅，唔得閒我哋湯唔到先。果然係靚刀喎，呢啲係啊，冇買錯。呢啲刀啊，新刀用得不同噶喎。咁㗎？做咗聲咯，你冇感覺咩？有咯，就係見你好解壓咯，隻魚。有冇你食得唔放心啊？你攞呢把刀翻去俾呢把我啦。咁啊？係啊，得㗎。得真定假㗎？真定假啊？你做咩嘢？你用咗幾耐啊？張舊刀？我呢把刀啊？我呢把刀用到差唔多4個月咯喎。揸4個月㗎啦？係啊。我4個月一定咁靚㗎。喂，張新刀好靚㗎啦。我都好耐冇用過新刀啊！你講。咁係，你用嗰張仲咁靚㗎，又冇崩口係咪？又唔生性，主要唔生性好啊。唔會嘅，唔會生銹嘅，唔生性嘅。屋企嗰啲用十次八次已經係唔知變乜啦。你睇我哋日日斟接水㗎嘛。係啦，斬個魚頭都斬得咁輕鬆。呢啲好簡單㗎，你係嚟咗得㗎喎，呢啲練技功夫。睇落冇買錯咯，好似唔使喺度嘰哩咕嚕啲男人。咩？係咪？切魚片就切得咁靚。嗱，你睇咯嗱，屋企有啲啊，賴晒刀都得啦。魚皮有魚皮啊，魚肉有魚肉，屋企嗰啲啊。而家冇問題㗎，方便好多啦，有張靚刀啊。到時你翻去用得啦，冇問題㗎。係啦，介紹啲朋友用先真係。好易㗎呢刀嘅。係咯，又唔係貴係咪啊？邊有貴？幾廿蚊你抵買嘅。就係咯，2位數啫嘛。我翻去落單落多幾次先得，買多2張翻鄉下過年用啊。哦，可以㗎呢啲。湯雞湯鴨又啱晒。係啊，可以㗎，可以㗎。係啊。雞啊，排骨我都冇問題㗎。哦，好嘅。就得啦喎。視頻頭上入直播間可以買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一樣嘅啊，一樣直播間見到啦。哦。